你睇天水圍好似嗰個居住環境好似好，其實就係、你會見到公園一大笪地係公園，咁嘅人數好少，屋苑入邊係聚居好多人喺度。譬如好似假設天耀村嗰啲已經係老村咧，根本你見到你行去天耀村嗰個公園好多老人家坐喺度。咁同埋你睇所有商場嘅設計係冇地方坐，咁所以佢哋通常一定係喺出邊啲公園聚集或者傾下偈啊咁。唯一係空氣好嘅，其實環境我覺得室內環境係唔錯嘅，因為個空氣幾好。你如果想行嘅空間係夠大嘅，即係如果你淨係行過中央公園都 OK 嘅。但係因為我覺得天水圍嗰個規劃本身唔係諗住住咁多人，所以啲路咧、啲馬路其實係唔足夠使用。尤其是而家開始，幾年前開始，唔係而家開始，幾年前開始啲路都需求應該咁，因為人多咗之後，佢屋苑多咗，咁你喺馬路上個需求係大，咁佢因為個設計，你睇到所有嘅路都係得2條線嘅，冇3條線，咁而一個幾十萬人嘅城市就唔應該係咁，都可以，但係個價錢就貴一啲啦。因為其實我應該咁樣講，正常我一個月嘅交通費係要大約2000零蚊，咁其實係幾貴嘅，即係除非我唔使租咗，如果一出去嘅話，你都起碼唔見100蚊嘅就差唔多。所有嘅物價都好貴，你如果比起荃灣嚟講係貴好多，我諗貴10至20%起碼，尤其是買餸嗰方面，即係其他唔計，你淨係食嗰方面係好緊要。咁商場之類唔係受一啲地產商控制嘅商場，呢個係最緊要，因為你其實睇得到呢3-4年係嗰個物價係高咗，喺天水圍嘅物價係高得好快嘅。3年前住喺茶餐廳食一個茶餐廳一個早餐係18蚊，而家係起碼去到成30幾40蚊。天水圍我冇試過夜晚消遣，真係冇，即係睇戲都少。咁通常我就算睇戲我都係出去出邊荃灣睇，好少喺天水圍。即係坦白講，啲車唔到，你要落車行好耐先到，即係早2個鐘頭起身去買少少嘢，即係都有啲幫助。咁但係我覺得嗰個交通完全，即係如果我搭車到咁都 OK，咁但係我搭車之後我仲要行一段路，我先會去得到嗰度，咁我就冇咁嘅，而且亦都唔係因為嗰個物種唔多，即係賣嘅嘢唔多，咁你冇理由嘥即係來回8蚊9蚊車去嗰度，可能買啲雞蛋你都慳唔到8、9蚊去嗰度用。悲情城市其實就我諗。我又冇咁嘅感覺，咁主要係其實我都頭先同講就話，因為天水圍係大部分新移民，咁好多就係、都未適應到嘅，即係亦都即係好多啱啱喺國內移民落嚟，咁對嗰個當然亦都好多人對國內人排擠嘅，咁呢個亦都有歧視都有嘅，咁所以係發生事件應該會多啲，應該咁樣講，咁呢個就被同個城市冇關係嘅，因為同嗰個安排，政府安排有關係。我諗起碼有60%以上係新移民嘅。哇！起碼有5、6成係新移民嘅。譬如你去到天恒嗰邊嗰啲，好多係新移民。即係行落個街度咧，你根本見到係撞口撞面，佢哋都係講國語係好啲。咁所以其實個衝突就會比較大啲啦。其實因為衝突可能係大家嗰個生活習慣唔同啊，中國即係國內同胞同埋香港人嗰個衝突係越嚟越大。咁其實我覺得係呢個係政治問題，唔關嗰個真正實際生活嘅問題。排隊會多咗咯，因為其實你見到而家其實喺天水圍好多買嘢係大部分都係嗰啲即日來回嘅人。譬如你10點零你去商場，你會見到10001堆人排隊，即係
周圍都係佢哋啲人排隊，咁呢個係會令我哋有啲不便嘅，呢個事實嚟嘅。咁亦都令到啲物價會高漲好多，咁呢個亦都係事實嚟嘅。咁但係就話點樣去平衡，就應該要睇政府嗰個點樣去解決嗰個問題。但係生活上有冇唔方便？咁一定會有嘅。咁但係就睇你覺得對嗰個整個城市有冇幫助咯？咁我又唔介意嘅，即係呢啲我反而覺得係小事。但係反而我覺得係譬如啲便利嗰啲反而係大件事。咁但係就話其實有好多嘢改變，譬如好似尤其是而家，譬如好似好多國內人落嚟即日來回買啲嘢上去，咁你會見到其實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話喺個街道上係好多大小便。咁其實我諗政府其實可以應該即係佢接受多啲咁嘅情況，自由行嘅情況，佢就應該要改善嗰個佢方便嘅地方。因為我覺得佢哋可能未必係真係想喺街度做，因為其實我諗佢哋都係即係未必揾得到個洗手間，尤其是喺天水圍呢度更加難。好似早幾日我都見到西鐵行落嚟嗰段路有人便溺，2日都冇人清理，要我走去鬧嗰個輕鐵職員，我話係咪嗰條天橋係咪你管嘅？咁佢話係，咁我話點解你2日喺度咁，你哋都唔清潔？咁然之後第3日就冇咗啦。咁即係好奇怪咯啲嘢。咁但係政府即係你俾自由行，我諗其實唔係淨係呢區嘅問題，係我諗整個香港都要諗呢個問題。